又係我裝修學堂曾志豪，今日講下呢個弧位嘅坑係點打法。因為你短咧，你可以用界床放低個界床咧，可以就咁嚟推啦。但係呢個你高過5尺啊、8尺啊，你界唔到噶嘛？有咩辦法可以用把腳床可以界到條坑出嚟屈嗰個弧位咧？嗱，呢個你唔係重點講呢個弧位咧，你自己要幾大就放幾大啦，識啦係咪先？我哋重點係講點樣打嗰條坑。架好晒原位咧，就可以過密啦。過密咁我可以落棟企啊，落環枝啊。釘咗排骨攞之後咧，咁可以量埋呢個內弧嘅長度啦。咁你有咗咁嘅長度之後咧，咁咪開埋呢件板啦。咁我哋就大概攞翻呢件板嘅中，就派用6分板一件，派到尾得嗰條數大概啱唔啱派？如果佢個弧度再細啲嘅話咧，你可以用再打密啲嘅，咁我哋就夠就 OK 啦，算數啦。咁我哋就打18個，我先開多佢一刀先，我條界就飛咗啲打條坑出嚟先。好，剛才我哋計好咗呢條數啦，大概分18個刀之後咧，咁我哋呢條鐵其實係天花料嚟嘅，我求其執嘅啫。咁就可以喺五金鋪啊買啲鋁鋼咪得咯，個高度6分啫嘛。咁你將黐翻收翻死喺呢個底板度個高度，咁啊移翻高呢個高度，呢塊腳嘅高度。咁你想要之前計條數咧，都18個啦，咁啊距離呢個18個啦。因為我打條坑啦，咁啊跟住條坑條咁樣去到，咁啊已經係咁樣噶啦。呢條咁打法，呢啲以前係比較傳統啲嘅做法嚟嘅，呢啲係。好，繼續。當你帶咗條坑走之後咧，就可以一條坑咁樣去啦。
就係咁樣噶啦，你睇下。一般咧，我哋以前嘅做咧都係咁樣做噶啦。希望咧呢個視頻咧能夠將我哋以前嘅學翻嚟嘅傳承傳俾學緊師嘅朋友，希望對佢有幫助。咁我哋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拜拜。